以下嚟咧，呢個反應咧就係一個嘅methane 啦，會同呢個嘅 chlorine 咧 react 嘅喎，跟住咧係要用到sunlight 咧佢先會發生嘅。咁你見到最尾結果咧，就其中一個嘅 H 咧會用咗嗰個 chlorine 咧去 substitute 咗佢，咁啊，所以甩出嚟個 H 咧就會同剩翻低個 Cl 咧合體變咗做 HCl gas 啦。咁呢個反應咧，我哋都知道咧，其實咧就顧名思義就叫做 substitution 啦。咁而家咧佢就話其實入面都好複雜下嘅喎，有一個 step 咧叫做 termination 啦。咁啊，究竟邊一個嘅A、B、C、D 啦，究竟邊一個 step 係講緊termination 喎？咁咧其實成個過程咧，首先咧係有我哋知道有3步嘅。第一步咧叫 initiation 咧，就透過 UV 咧係將嗰個嘅 chlorine 中間嘅 covalent bond 咧先將佢咧整斷佢先 break 咗佢嘅。咁所以要用到 UV 或者 sunlight 啦入面嘅 UV 啦去 break 咗佢嘅，因為都要多啲能量。咁即係意思陣間咧，你會將佢咧還原翻做咧本來咧會有2個 chlorine atom 嘅狀態，或者我哋叫佢 free radical 啦，因為有個 unpaired 嘅 electron 嘅。好啦，咁啊至於下一個件事發生咩事咧？就係呢啲 free radical 咧就會開始咧去 attack 咧佢附近嘅methane，因為咧其實佢係相當唔穩定嘅，因為佢有個 unpaired electron 喺度咧，即係話咧唔 octet。咁啊見到咧個 methane 嘅話咧就最易 break 嘅 bond 咧就係 CH 呢個 single bond 啦，其實或者得呢款 bond 可以 break 嘅啫，就係咧我哋咁樣撞就會個 chlorine radical 走過去嘅時候咧就會搶走個 H 嘅 atom 走啦，H 嘅 atom 咧就會甩咗出嚟啦，變咗做同佢咧 combine 變咗 HCl 啦，而剩翻低嗰個部分咧就會咧變咗做 methyl radical，因為你見到 once again 咧佢有一個嘅unpaired 嘅 electron 喺度啊，咁所以咧 once again 佢又係咧而家個 carbon atom 咧唔係 octet 嘅話咧，佢又會再去攻擊啦，因為佢咧唔穩定啊，佢就攻擊附近嘅 chlorine 嘅 molecule 啦。咁 once again 咧佢又會過嚟啦，搶走其中一個嘅 chlorine atom 走啦。咁就生成咗呢個嘅 chloromethane 啦，而剩翻低嗰 part 咧就自然不然咧係另外一個嘅 chlorine radical。咁如是者咧不斷重複嘅，即係佢又可以繼續 attack methane 啦，然後佢又變翻做 methyl radical 咧，又繼續 methyl radical 咧去攻擊其他嘅 chlorine molecule 啦，又會產生呢個嘅chloromethane 啦。重點咧就係呢個 chlorine radical 咧又繼續去啦，不斷 loop 啦。咁而家最尾就係講緊嗰個 termination 幾時會完結咧？因為而家問題最大就係有2個咧嘅 radical 喺度咧，佢哋唔 happy 嘅，佢唔係 octet 啊，咁所以當佢哋遇上到大家啦，呢個嘅chlorine radical 啦，遇上 methyl radical 佢就啱就好合拍啦，因為大家都有個 unpaired electron，大家form 翻個 single bond 咪得咯。咁所以咧而家咧就當佢 form 咗 single bond 之後咧就穩定翻啦，佢唔會再去攻擊其他人噶啦。所以最尾結果咧真係我哋目標整嗰個 methyl chloromethane 咧就咁樣完結咗。咁所以望翻上面先，究竟邊一個 representation 係講緊啱先講嗰個 methyl radical 同埋呢個嘅 chlorine radical 咧 react 咧？咁我哋望下先，咁就自然咧係 boil 啦。methyl radical 同埋chlorine radical combine 啦，變咗做chloromethane。